啱啱我喺度認親嘅喎，幾撚釘？歷史重溫。好重要喎。依家冇落雨啊，卓傑唔使驚啊，卓傑。佢上年係踢波正出，係啊，今年踢波第一場踢波。或者去咗邊啊？佢冇踢半超喎，我見到半超，而家得翻兩組都冇。本來我仲叫阿美講話，就入邊。如果俾翻啲錢佢嘅話，車翻頭先條線出嚟，靚到大狗啫。阿雞真係好似畫得間先啦。阿雞真係好似畫得間先啦。好謝。出聲好冇？弟弟。出聲好冇？弟弟。讓佢啲阿門，仆街都係呢啲波能夠。雲姐冇失啦！呢時，好，特別衝咗。收個球證可能。喂，翻去防守啊！係咯，咪就係講字，講波出邊啦，屌氣！阿先唔好講啊先。你睇呢聯賽咧有幾叻啫？買入出上面嗰個前鋒嗰個插冇得你講㗎，冇得你講，係我答，所以我唔肯定㗎喎，有佢自己啲啊，前中後有個嘅，總之度都有個，梗有個喺隔離啦。世界盃咩？咪咯，又唔關埋，又唔係攞住個波嚟，有咩好講啊？邊啲講翻喺度？嗰啲未俾人打嘅啫。係啊。攞住個波嚟，有咩好講啊？邊啲講翻喺度？嗰啲未俾人打嘅啫。係啊。左邊，兩波，去晒，過頭，快去！打佢！哦。上埋啦，可以。我忍咗啦。唉，屌你！